大家好，我係蔡師傅。咁上集咧就裝完兩條網喉同條通啦。咁今集咧就要將嚿膠圈咧咁啊穿入去啦，咁啊放入去兩條網喉度，然之後咧就套翻落去個底度。大家咧會見到啦，呢度咧個底咧係有條坑嘅，咁啊呢嚿膠圈咧要對翻正條坑啦。入咗去啦，咁啊呢個咧就係內藏式嘅膠圈咧止水位嚟嘅。然之後咧個龍頭下邊嘅壁件咧，咁大家咧會見到啦，左右兩口螺絲咧就突咗出嚟嘅。咁我哋咧首先要扭到平壓啦，咁啊左右兩邊個螺絲咧就冇突晒出嚟啦。然之後咧我哋條龍頭咧就要入咗一條網喉先啦，再入另外一條，然之後放翻入個窿。咁然之後咧就準備好三件嘢咧穿入去啦。咁穿完三件嘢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開始咧扭水入去上面個龍頭度。收完個龍頭之後咧，咁啊左右咧呢度有兩口螺絲啦，咁我哋咧就照收緊翻佢。咁呢兩口螺絲咧就要收大力少少啦，咁因為要逼實個龍頭嘅，若果唔係個龍頭咧就會鬆噶啦。手咁就安裝完噶啦。而呢款龍頭咧咁啱咧個頂上面咧就係可以活動性嘅，咁自由操作嘅空間就好大啦。咁今集咧就分享係咁多啦，拜拜。